大家好，我係劉樂琳。今日我要做嘅實驗係關於 DNA 嘅。首先，實驗材料係一杯清水、一個樽透明嘅，一個玻璃杯、玻璃盤、一支鹼液、一個鹽同埋一個酒精。首先，我哋將呢個清水加啲鹽。要加好多，然後攪拌到佢完全融化。然後咧，我哋再飲咗佢，唔係飲，係漱口。跟住咧，我哋吐晒佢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揾杯清水去漱下口，因為會太鹹。跟住我哋見到呢個我哋漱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呢個杯擠少少鹼液。然後倒入去，為咗保證適當嘅份量咧，所以我哋唔可以直接倒。跟住我哋倒咗之後咧，就攪拌一下佢。注意唔好起泡，跟住我哋再輕輕咁樣倒入酒精，亦都注意唔好起泡。然後攪拌。跟住我哋靜止3分鐘。為咗時間關係咧，我暫停咗一下。所以咧，而家已經3分鐘啦。你可以見到我啲 DNA 嗰啲連條嘅浮喺空中嘅時候係我啲 DNA 啦。因為點解我要用鹽水漱口咧？因為咧，用鹽水漱口咧可以刺激口腔裏邊嘅核細胞，即係 DNA 入邊嘅細胞，就可以將啲 DNA 繡出嚟，將佢脫膜，跟住咧佢又會生翻出嚟。然後放咗落去之後咧，然後咧用呢兩個物質咧去將呢樣嘢咧將個 DNA 咧顯示出嚟，就會形成 DNA 啦。